法定最低工资正系进行两年一次检讨，面对逆市，最低工资委员会话估算会尽量前瞻。有学者估计，顾及往后经济复苏速度，最低工资最终可能会酌量调升。法定最低工资九年前实施以嚟，每两年检讨之后水平都上调咗，由当初每个钟头28蚊增加到37.5，但系水平其实系可加可减噶。面对经济收缩，最低工资又会唔会收缩呢？有学者就话，时薪下限唔太可能下调，因为你系两年一检啦，你唔系一年一检啦，所以我哋应该睇埋经济反弹嗰阵时嗰个通胀情况啊，咁所以我觉得都系要酌量加上去嘅。經濟變化比較大少少咧，咁就未必做出嚟嘅政策咧，就未必會有個市場效果。攞最低工資以上嘅人，佢可能而家已經減到最低工資嘅接近啦。不過有僱主代表就希望凍結水平，減少經營變數。即係如果你突然間係收入係縮嘅話，喺個經濟上邊咧嘅信心差咧，係相反影響到你個消費意欲嘅。會唔會有好多老闆就聽哇好雀躍咧？唔會。你睇到啲店都唔開。佢請人有乜用咧？你減咗佢都冇受惠，但係佢仲要支持要保留翻呢啲人嘅話，佢可能佢付出嘅更多。有工會就希望最低工資能夠上調，加幅好似過往一樣跑贏期間嘅通脹率。如果最低工資一減，就會有個社會嘅信號同埋一個好重要嘅數字，俾全港嘅僱主去睇啦，然後就向打工仔女開刀一齊減啦。嗱，最今次最低工資減咗幾多個 percent， 我又照減你幾多 percent， 有根有據，係牽動全港嘅僱員。最低工資委員會最遲10月尾交建議報告，新水平出年先至生效。點樣確保到新嘅水平貼市呢？勞工處話，最低工資委員會顧及檢討到實施新水平有時間差距，會參考公佈頻率較高同埋較新嘅相關數據，盡量作前瞻性估算。無線電視記者李卓軒報導。